咁希望你仲記得咩叫做 identity 層等式啦，即係一條永遠都成立嘅等式。咁而今次會講呢，就係關於三角比嘅恒等式啊，咁就總共會講5條嘅。咁雖然好似好多啦，咁但係其實唔難理解嘅，亦都唔難記。咁我哋就逐個睇啦，亦都逐個證明，咁之後先至做幾條例子。咁第一條要講嘅 identity 咧就係呢個啦 ，sin theta over cosine theta 咧等於 tangent theta。咁就舉個例啦，呢一度30度60度嘅 ratio 你就上一條片學過啦，例如30度咁樣啦。sin 30度除 cosine 30度咧就等於1/2除開方3 over 2啦。然後上下都有 over 2，咁所以就約走咗，剩翻低嘅咧就係1/2開方3啦。而1/2開方3咧，睇翻呢度亦都即係 tangent 30度啦。咁所以由呢個例子咧，都大約睇到呢一條 identity 應該係啱嘅。咁但係我哋當然就需要一啲證明啦。咁其實個證明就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嚟睇一睇呢個直角三角形咯。咁喺呢幅圖入面咧 sin theta 等於對邊除斜邊啦 x over z，cosine theta 咧鄰邊除斜邊 y over z，最後 tangent theta 咧就等於呢一個對邊除鄰邊 x over y。咁所以 sin theta over cosine theta 咧就等於 x over z over y over z， 然後因為上下都 over z 啦，咁就約走咗個 z， 剩翻低咧就係 x over y， 亦都即係 tangent theta 啦。咁所以我哋就證明咗第一條 identity 啊 ，sin theta over cosine theta 等於 tangent theta。咁呢條 identity 點樣用就留翻一陣例子先再講啦。我哋睇埋其他嘅 identity。咁第二條 identity 咧就冇頭先嗰條咁明顯啦。咁可能你覺得頭先嗰條都唔明顯啦。咁總之咧呢條就係 sin square theta 加 cosine square theta 等於1啦。咁喺呢條式嘅呢個二字咧，呢個 cosine 都一樣。呢個二字咧就係解呢度成嚿 sin theta 二次方。咁不過我哋就習慣將個二字擺喺呢度嘅啫。咁喺證明之前呢，又先攞啲數字去驗證一下呢條 identity 啦。例如呢度啦 ，sin square 60度加 cosine square 60度咧，就即係開方3 over 2嘅二次方加1 over 2嘅二次方。咁就即係3/4加1/4等於1啦。咁所以呢條 identity 咧喺60度嘅情況就啱啦。咁不過又要證明一下啦，都係用翻呢個 setting 啦。三條邊長 x y z， 然後 sin theta cosine theta tangent theta 咧就分別呢三個數，頭先計過一次噶啦。咁所以呢個 sin square theta 加 cosine square theta 咧就等於 x over z 二次方加 y over z 二次方。咁就即係變成為 x square 加 y square， 然後 over z square。嗱，你應該識得由呢一步跳落嚟呢一步噶。然後我哋睇翻呢幅圖啦。咁根據呢個畢氏定理咧，呢個 z square 就等於 x square 加 y square 啊嘛。咁所以呢一嚿嘢咧就會變成為 x 二次加 y 二次 over x 二次加 y 二次。咁呢度分子分母一樣啦，咁所以就等於1啦。咁所以我哋就 prove 到呢一條嘅 identity。咁跟住我哋就睇第三條啦。咁話說第3、4條其實好似嘅啫，咁所以就一次過講啦。咁就係 sin 90度減 theta 等於 cosine theta， 同埋 cosine 90度減 theta 等於 sin theta。咁呢兩條你可能喺上一條片學啲30度、40度、60度嘅三角比嘅時候都可能留意到啦。因為睇翻呢個表啦，你見到呢度呢係啱啱好調轉嘅。咁即係 sin 30度等於 cosine 60度，同埋 cosine 30度等於 sin 60度啦。呢兩條。咁你見到啦，上面呢條式嘅呢個 sin 30度咧，其實可以表示為 sin 90度減60度，而呢個咪即係第三條 identity 嘅 form 咯。sin 90度減 theta 等於 cosine theta。下面呢條都係啦，呢個 cosine 30度咧可以寫成為 cosine 90度減60度，而呢一度咧亦都即係第四條 identity 嘅 form 啦。咁而個證明都好簡單嘅啫，用翻同樣嘅 setting。咁不過今次係加多咗隻角啦，叫佢做 phi。咁我就淨係證明第三條啦，第四條都係用翻同樣嘅方法，大同小異嘅啫。咁首先根據呢個 angle sum of triangle 三角形內角和咧，呢一隻 phi 就等於180度減90度減 theta 嘅，咁就即係等於90度減 theta 啦。咁所以呢個 sin 90度減 theta， 如果即係 sin phi 就會等於對邊 y over 斜邊 z 啦。而呢個 y over z 其實係等於 cosine theta 啊嘛，因為呢一條 y 咧係呢個 theta 嘅鄰邊。咁即係 y over z 就等於鄰邊除斜邊啦，即係 cosine theta。咁所以呢度就證明咗咧第三條嘅 identity 啦。咁第四條嘅證明都係用翻同樣嘅方法啫，有興趣你就做埋佢啦。咁跟住我哋就睇第五條啦。咁最後一條都係睇90度減 theta， 咁不過就係睇 tangent。咁就係 tangent 90度減 theta 等於1 over tangent theta 啦。咁呢條 identity 用下面呢個 table 嘅 tangent 30、60都好容易睇得到嘅啫。例如呢度 tangent 90度減60度咧，即係 tangent 30度啦，就等於呢個1 over 開方3。而
而呢個 1 over 開方三嘅開方三其實係 tangent 60度嘛，咁所以呢嚿都等於1 over tangent 60度。咁所以呢個例子就驗證到呢一條 identity 啦。咁跟住又係要證明一下啦，又用翻呢個三角形啦。咁頭先講過啦，呢一隻角 phi 咧就等於90度減 theta 嘅。咁 tangent 90度減 theta 咧，即係等於 tangent phi 啦，就等於對邊除鄰邊，即係 y over x。咁跟住我哋就望一望 tangent theta 咯。咁就對邊除鄰邊啦 ，x over y 呢一度。咁所以1 over tangent theta 咧，亦都即係1 over 呢一嚿啦。1 over x over y， 而1 over 一嚿數咧，亦都即係將個份數嘅分子分母上下調轉，所以1 over tangent theta 咧就會等於 y over x， 即係同上面一樣。咁就即係話啦，呢一個 tangent 90度減 theta 咧，其實係等於1 over tangent theta 嘅，即係上面呢度嘅 identity 啦。好啦，咁5條 identity 就係咁多啦。咁我諗應該唔太難記啊，亦都唔難理解。咁你見到啲證明好多時都係得2-3個 step 嘅啫。咁跟住就睇幾條例子啦。咁關於呢個課題嘅問題咧，好多時都係叫你化簡一啲望落好複雜嘅 expressions。咁然後好多時咧 turn out 化簡完之後就變成一個好簡單嘅嘢。咁用嘅就係頭先學嘅5條 identities 啦。咁我哋而家就試用呢5條式去化簡呢一堆嘢咯。我哋就先睇分子啦。咁記住，如果你要化簡呢啲 trigonometric expressions 嘅時候咧，逢親見到呢啲1啊咩 sin square、cosine square 咧，就要好敏感，諗起第2條 identity。喺呢條 identity 入面，如果你將個 sin square 調過去，又或者 cosine square 調過去咧，就會有呢兩個結果嘅。咁就係 sin square 等於1減 cosine square， 又或者 cosine square 等於1減 sin square 啦。咁而睇翻呢度啦，1減 cosine square， 咁所以就會等於 sin square theta， 即係第一步變成咁樣啦 ，sin square theta over tangent theta sin theta。咁然後上面係 sin square theta， 即係兩個 sin theta 乘埋一齊啦，下面就一個 sin theta， 咁所以就約咗其中一個嘅 sin theta， 上面嘅二次方冇咗。所以剩翻低嘅就係呢個啦 sin theta over tangent theta。 而你逢親見到呢啲 sin cosine tangent 唔知點樣擺分子分母度，好似呢一個咁樣呢，咁就通常都會用得着第一條嘅 identity 啦。咁你就將呢個 tangent theta 咧變咗做 sin theta over cosine theta， 即係第一條 identity 啦。然後呢度就有得約揀啦，咁上下都有 sin theta 就約走咗。然後呢度就會變成為 cosine theta 啦，咁好明顯呢度就冇得再化簡啦。咁所以呢一個 expressions 化到最簡之後呢，就會變咗做 cosine theta 啦。咁又以防你唔係好明呢一步點樣可以跳到嚟呢一步，咁我就再講多少少啦。咁呢度 sin theta 除呢一嚿嘢，咁除一個數其實即係乘佢嘅倒數嘛。倒數意思即係將佢分子分母上下調轉。咁所以呢度其實等於 sin theta 乘 cosine theta over sin theta。然後乘數你就應該好在行啦 ，sin theta 約走咗，剩翻低嘅咧就係呢個 cosine theta 啦。好啦 ，so far so good 嘛。咁就話說我以前其實都好怕做呢啲數，因為又唔係好知用邊一條 identity 先啱。咁但係後來做下又發覺好似幾好玩喎，因為可以將啲望腦複雜嘅嘢咧變下變做最尾好簡單。咁你知啦，做數其中一樣最爽嘅嘢咧就係畫呢啲一斜啊，即係將啲嘢約簡。咁但係唔理你中意又好唔中意又好啦，都要做噶啦。唔中意嘅咧就學識苦中作樂啦。跟住睇下第二題啦。第二題咧就絕對唔簡單啊，就俾一條咁樣嘅 equation 你啦，有 sin theta 有 cosine theta， 就想你揾晒 sin theta 同 cosine theta 嘅數值。咁你就可能諗啦，呢度得一條 equation， 有咩可能揾晒兩個數嘅數值呢？咁但係我哋喺呢個 content 嘅第二條片有學過，如果我俾 sin theta、cosine theta 或者 tangent theta 三個入面其中一個數值你，咪可以畫一個三角形出嚟，去揾埋另外兩個 ratios 嘅數值嘅。咁所以我哋只要揾到 sin、cosine 又或者 tangent 其中一個嘅數值咧，就可以揾晒 sin 同 cosine theta 嘅數值啦。咁而我哋喺呢一題咧就會選擇揾 tangent theta 嘅數值。咁你可能又諗啦，呢一條 equation 入面都冇 tangent theta， 咁何來揾 tangent theta 嘅數值咧？咁我哋就會用第一條 identity 咧，將呢啲 sin 啊 cosine 咧變晒做 tangent theta， 就令到呢條 equation 咧由兩個未知數 sin cosine 變做得翻一個未知數 tangent。咁點樣變呢？就係分子分母都除呢個 cosine theta， 即係乘呢個 1 over cosine theta。咁因為一個分數你嘅分子分母乘同一個數嘅話，呢個數值不變啊嘛。咁所以右手邊咧都仲係17 over 18嘅。咁至於點解要乘一個數呢？一陣間你就會知噶啦。咁而家你見到分子分母都有括弧要拆啦，咁就先拆咗啲括弧佢啦。咁你拆完之後就會變成咁嘅樣啦，望到好複雜啦。咁其實只不過上面呢4個 term 咧，每一個都除翻呢個 cosine theta。咁我哋先望一望呢一個 term 同埋呢一個 term 啦。咁呢兩個 term 咧，分子分母都係 cosine theta 嚟嘅，咁所以就約走咗，剩翻呢一個3同埋呢個2。
至於剩翻嘅兩個 term 咧，都有呢一個 sin theta over cosine theta， 咁係咪熟口熟面呢？因為其實係呢一條第一條 identity 嘅左手邊，咁即係話呢一嚿嘢咧，其實係等於 tangent theta， 所以呢一條 equation 嘅左手邊咧就會變咗做2 tangent theta 加3 over 3 tangent theta 加2，係咪靚咗好多呢？咁而且而家呢一條 equation 咧就變咗得翻 tangent theta 呢一個 unknown，咁我哋就可以用一啲好簡單 solve equation 嘅技巧咧去 solve tangent theta 嘅數值啦。咁我哋就首先交叉相乘啦，18乘呢一嚿，17乘呢一嚿，變做咁樣嘅 equation。跟住就拆個弧啦，18乘2 36， 18乘3 54， 17乘3 51， 17乘2 34。然後再將呢度執一執呢，就變成為15乘 tangent theta 等於20啊。咁所以 tangent theta 咧就會等於4 over 3。咁但係未完喎，因為我哋一開始係話要揾 sin theta 同埋 cosine theta。咁但係呢一步就應該難唔到你啦，因為只不過係第二條片講嘅嘢。我哋做一個咁樣嘅直角三角形，呢就係 theta 啦。咁因為 tangent theta 等於4 over 3，咁所以對邊呢又係4，鄰邊係3。而呢條斜邊呢，根據畢氏定理等於3 square 加4 square 開方，即係等於5啦。所以 sin theta 呢就等於對邊4 over 斜邊5， 4 over 5。cosine theta 呢鄰邊除斜邊3 over 5，咁呢兩個就係個答案啦。咁我知呢題 example 你可能就覺得有啲難啊，咁但係其實就唔係真係咁難嘅啫，啲步驟都好 standard，只不過係你唔熟。咁嚟緊嘅第三題可能更加難，咁即係想你 prove 呢一條式啊，即係話你要證明左手邊可以變成右手邊，又或者調翻轉右手邊可以變成左手邊。咁通常做呢一類型嘅題目呢，我哋都係由複雜啲嘅一邊出發嘅，因為我哋比較擅長將一啲複雜嘢化簡啊。咁所以我哋做呢一題嘅方向呢，就係而家想將左手邊透過一啲唔知點樣化簡弱簡呢，最後將佢變成為右手邊。咁我哋而家嚟睇一睇左手邊嘅分子先啦。咁見到有個 sin 90度減 theta 啦，就用第三條 identity 將佢變成為 cosine theta。跟住我哋睇下分母啦，呢度個3字呢，其實係同個2字嘅意思一樣嘅，即係話將呢個 tangent theta 成嚿3次方。咁即係話分母嘅呢3個 term 咧，其實都有乘到 tangent theta， 咁所以 tangent theta 咧就係呢3個 term 嘅 common factor， 咁你就將 tangent theta 抽出嚟，咁所以分母就變成咁嘅樣啦。tangent theta 乘 tangent square theta 加3 tangent theta 加2，咁但係呢嚿嘢就似乎同我哋嘅右手邊都仲有一段好遠嘅距離啊。咁個關鍵呢，就係你點樣處理呢一嚿嘢啦。如果你用 x 去表示 tangent theta 嘅話，呢一嚿嘢係咪會變成為 x square 加 3x 加2啊？咁你對呢一嚿嘢應該就唔陌生啦。回想一下你以前學嘅 factorization 因式分解咯。你將呢嚿嘢 factorize 就會變成為 x 加1乘 x 加2噶嘛。咁至於係點樣 factorize 我就唔再喺呢條片講啦。如果唔係呢條片就唔會完噶啦。但係如果你真係唔熟嘅或者唔記得呢，就快啲睇翻書啦。又或者你中意可以睇我另一個 topic 呢個 identities and factorization。好啦，翻呢一度啦。如果你將呢個 x 變翻做 tangent theta 嘅話呢，就即係話呢一嚿嘢咧，可以 factorize 變咗做 tangent theta 加1乘 tangent theta 加2。咁所以經過呢個 factorization 之後咧，上面嘅呢一嚿嘢就會變成咁嘅樣啦。由呢個括弧去到呢一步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技巧。你以前做 factorization 因式分解嘅時候咧，可能淨係識得做 x y z，得一個英文字母嘅啫。咁但係就算係 tangent theta， 又或者更加複雜嘅嘢咧，你都應該要有能力去辨認到幾時可以做到 factorization。而如果你覺得難嘅話呢，你就試用頭先嘅方法啦，即係將呢啲 tangent theta let 做 x，睇下見唔見得翻自己熟悉嘅嘢。咁而點解我哋要做 factorization 呢？就因為你 factorize 咗之後呢，你就會發覺原來上下都有 tangent theta 加2，即係我哋可以將咁大嚿嘢約走咗啦。而剩翻低嘅就係呢一嚿啦，咁似乎同右手邊都開始似啦。然後就唔知你記唔記得我頭先講過啲乜嘢啦？就係話如果啲 sin cosine tangent 喺啲分子分母唔知點樣擺位嘅話呢，你就要諗起第一條 identity。我哋而家咧就將呢一個 tangent theta 寫成為 sin over cosine， 然後我哋就又有嘢約揀啦，上下都有乘到呢個 sin theta 啦，就約走咗個 sin theta， 剩翻呢個 cosine theta 咧就會調上嚟分子乘呢個 cosine theta， 咁即係變咗做 cosine square theta over tangent theta 加1。而又係啦，如果你唔識得由呢一步直接跳落嚟呢一步咧，就自己寫多一步啦。呢一度除 sin theta over cosine theta， 即係乘佢嘅倒數，乘 cosine theta over sin theta， 然後 sin theta 又走咗啦。呢度 cosine 乘 cosine 咧就變咗做 cosine square 啦。咁但係就希望你可以習慣點樣睇呢度比較複雜嘅嘢都可以約揀到，就唔使下下自己寫多步出嚟。好啦，我哋繼續啦。而家你想做嘅咧就係將呢一嚿嘢變做右手邊嘅呢一嚿，其實已經好似樣噶啦，特別分子呢度 cosine square theta， 呢度 cosine cube theta， 爭一個 cosine theta 嘅啫。
咁所以我哋不如就分子分母都乘多一個 cosine theta， 就令到分子變咗做 cosine cube theta， 分母呢拆咗括弧之後變咗做 cosine theta 乘 tangent theta 加 cosine theta， 然後呢度嘅 cosine theta tangent theta 呢，其實係等於 cosine theta 乘 sin theta over cosine theta， 因為呢個 tangent theta 等於 sin over cosine 嘛。而呢兩個 cosine 約走咗之後呢，剩翻嘅就係 sin theta 啦。所以呢一嚿嘢呢就會變成為咁嘅樣啦。而呢一嚿亦都就係我哋嘅右手邊，所以我哋就終於證明到我哋一開始想證明嘅呢一條式啦。好啦，咁就做個小總結啦。其實呢啲題目嚟嚟去去都係嗰幾個方向嘅啫。第一就係由複雜啲嗰邊做起，然後啦，你嘅目的係要將複雜啲嗰邊化簡做另一邊啊嘛。而你要做到化簡呢，你就一定要做 factorization， 因為你要做到 factorization 先可以有嘢約噶嘛。咁所以就盡量 factorize 你見到嘅嘢。跟住啦，好多時你見到 tangent theta 呢，都係要將佢變成 sin over cosine， 因為咁樣先可以令到你有嘢約簡。而當你見到呢90度減 theta 嘅時候呢，就令到佢變成得翻 theta 啦。最後啦，就係你要識得望住另一邊嚟砌你呢一邊嘅嘢，就好似我哋頭先嘅呢一步咁樣。之所以落嚟呢一步呢，係因為我哋見到呢度 cosine square， 呢度右手邊係 cosine cube， 就爭緊一個 cosine theta。好啦，總結就係咁多啦。咁今次呢條片就講到呢度先。